你屋企個冰箱如果長期唔清潔咧，邋遢過你嘅屎坑筒。清潔唔乾淨，裏邊其實就有一個巨大嘅細菌培養器。而家準備換季啦，今日我哋就同一冰箱做一個深度清潔。第一步掹咗個總電掣先啦，第二步整理下冰箱嘅食物。好多人執到滿晒噶嘛，唔好執唔滿啊！其實呢個嘢咩嚟㗎？抌！喂，呢啲瓜好耐咯喎，抌！過期嘅平時少食嘅唔要。第三步卸低嗰個隔板，你幾邋遢啲嘢啊，跟住洗乾淨佢，攞個抹布喺個冰箱抹乾淨佢。咁啊，跟住咧冰箱咧呢度咪有好多咧膠條嘅，其實啲密封膠條好邋遢嘅，你抹又抹唔甩，點辦咧？教大家，首先咧攞個冇用嗰啲卡片，攞個濕紙巾包實佢，包實之後咧利用呢啲濕紙巾去刮呢啲罅，咁啊，你睇好邋遢啊！而家有種冰箱咧，基本上係自動除霜，但舊式啲嘅佢冇，一打開哇，好似冬天咁啲水簾洞結晒冰嘅。咁嗰啲點啊？點除啊？你千祈唔好攞把刀去鏟啊，去揼啊！教你一個辦法，放一盤熱水擺入去，關埋門，等佢半粒鐘，再打開睇下嗰啲霜，即係冰咧就跌得差唔多七七八八，用個手搣一抹一抹就甩㗎啦。跟住咧就抹翻乾淨佢之後，重新裝翻你啲食物落去。咁啊，最後咧要放一個冰箱除味劑，大功告成。幾時洗一次啊？1個月一次，深度清潔。夏天嘅頻率仲要增加喎，用得多嘛。清潔冰箱唔單止守護你嗰啲飲食安全，仲可以延長冰箱嗰條命。